講下啲大陸，即係我哋講翻啦。嗱，香港咧，好多時候咧，我哋考慮任何經濟啊，任何生意咧，其實我哋如果純粹睇香港咧，係睇唔到客觀嘅事實嘅。點解咧？你如果睇香港，你忽略咗深圳呢個因素咧，你基本上係啲嘢唔客觀嘅。係點解咧？點解我講咧？因為鄉樹輝嗱，我錄咗個每日1萬啦，錄咗段鄉樹輝講得好啱。即係佐丁山。佐丁山係啦，即係佐丁山啦。講清楚有啲唔似啊。係啦，鄉樹輝即係佐丁山咧，佢筆名嚟嘛。咁佢講樓市咧，好有道理喎。嗱，香港咧。呢幾年嘅升幅可能係即係可能呢20年嘅升幅可能都係幾倍啦嚇，但係咧深圳升幅係可能係講20倍30倍喎，不過人哋嘅基數細啊嘛，人哋講緊5000蚊一方係嘛，500蚊尺升到上嚟，而家萬幾蚊尺咪有30倍咯。但係深圳本身咧係一個咧聚集，即係咧點講集腋成裘嘅地方嚟嘅，本身好細，發展到而家咁大。地方都大咗好多啦，係咪吞埋所有二線以前嘅同樂、寶安咩西鄉、沙井、平山坑子，係咯，哇真係大到無論。喂，而家全部吞晒佢，變咗一個大都會，人口都2000萬啦。咁老實講，深圳嘅 GDP 一定會超越香港，因為講個數字嘛。係啊，你冧啲人落去，喂冧多5000萬人口，點會唔過啊？係咪？但係有個問題啦。深圳咧係另外咧，其實香港人好多時咧係忽略咗佢嗰個重要因素，佢係主力搞一個叫做互聯網金融同埋高科技嘅發展嘅地方，所以你見騰訊啊嗰啲互聯網公司或者科技公司咧，全部嘅總部都係深圳，所以咧而家可以夠膽講，深圳咧係全中國最多有錢人嘅地方，同埋咧最多機會嘅地方。係啊。64嘅時候講89年64咧有一個段子嘅，就話咧北到深圳咧不知自己錢少，北到北京咧就唔知自己官少，唔到海南島唔知自己身體唔好，係嘛？意思就係咁講，海南島做色情事業，北京咧係政治中心，幾大嘅人去到幾大官去到北京都係一個二打六，嚟到深圳幾有錢嚟到深圳都係普通人，都係窮鬼一名。原因就係深圳係匯聚全國最有錢人去晒嗰度。所以佢啲樓越嚟越貴㗎，你哋好多人唔知道喺華僑城嗰啲別墅一間2-3億賣撚晒嘅，係賣到2-3億一間嘅。因為咧相對咧係平嘅，即係咧你而家你講緊主要嗰4個城市咧樓價唔會冧，係相對平嘅。尤其前海嘅樓價平均尺數嘅樓價等於屯門樓。其實同屯門樓差唔多，屯門1萬蚊鬆啲一尺，佢咪10萬蚊咯，10萬蚊平方，佢哋咁上下啫嘛。但係你唔好忘記，全中國最有錢嘅人去晒就喺前海，喺晒前海後海呢個地方揾錢係金融中心，即係如果用佢嚟相比，就係我哋而家嘅中環。咁以咁嘅實力嚟計，佢嘅樓價先至等於屯門嘅尺價嘅話咧，佢有排升。係啊，同埋仲有一樣嘢，成個深圳唔缺租盤啊！即係話你只要一俾個單位出嚟就租得起，即係唔同啲人呃你中山買樓嗰啲仆街啊、精賤人啊，買咗翻去冇租盤，係租唔到出去嘅，賣二手樓冇價，但係喺大陸深圳呢笪地方幾多租出嚟，係好簡單啫嘛。我哋有個網友想喺廣州買樓，因為咧就買樓寫個名，要寫個老婆名，佢屋企唔肯，因為佢冇錢，要靠老豆老母幫下手。咁咧卒之咧就話你咁離譜，寫你個名唔得，跟住分咗手。咁佢成日揸住自己揸住狗啦，咁但係咧又唔能夠俾得起首期，咁啊叫阿媽幫手。咁啊近期咧就我有個做呢個大陸地產嘅就話，不如買千燈湖。佢話值得買。喺邊度嚟？千燈湖？廣州附近啊，咁唔算廣州啦。跟住個阿媽唔支持，因為唔支持又唔得啦，係咪先？好啦，一話唔支持啫。今日講，我叫你買，嗱嗱聲1個禮拜後，跟住就限購，即升3成。哦，咁就唔見咗幾十萬。哦，而家望住，唉。望佢跌啦，望佢跌得冇啊！我話俾你聽，而家國內所有嘅錢，雖然你話佢好浮好誇都好啦，但係有啲實際嘅經濟體，
深圳係全國之力喺晒度，廣州都唔係。係啊，真係傾全國之力。廣州天河、珠江新城嗰度全部做商業樓宇，我話俾你入去全部都係假嘅，全部都係啲直銷公司入到去撩鼻屎，成啊叫一級寫字樓都啦，全部凍喺隻腳裏面乜都冇，幾條友冇生意做，但係租得出，全部係做直銷呃人嘅。但係深圳我話俾你聽，根本上你想租個鋪位，尤其車位喺前海嗱，我買少少喺前海啊，你買咗樓啊，你自己住呢度小區啊，你自己想租個車位啊，我業主嚟，租個車位你都租唔到啊，要點樣啊？同個物管講，個個月俾翻2-3千蚊你飲茶，租個車位俾我，係着到咁撚仆街而家，你知唔知啊？唔係，所以咧，你話咧，任何嘢咧，你要即係睇，即係點講啊？睇下嗰個隔離左右有埋比較，你先可以知道個實際價值噶嘛。即係你話咧，我鄉事輝啟發咗我睇翻，即係老實講，近呢1年多咗接觸深圳咧。之前我其實都好少去深圳，之前嗰10年我可能都去唔到5次深圳。咁但係咧，你變咗你真係接觸，咁跟住有啲網友報料俾我啦，又 send 啲料俾我睇啦。有啲網友住喺深圳嘅，有啲就喺國內住，又或者咧佢哋喺嗰邊做生意。咁你接觸得多啦，你會去了解嗰個地方。你老實講嘅任何嘢，你如果唔睇深圳咧，你睇唔到全面嘅，因為咧兩個地方咧越嚟越緊密，越嚟越互動得更加多啊！好多深圳有錢佬嚟香港買嘢，啱啱有個叫陳天虹啊，舊年噶啦，唔係而家噶啦。陳天虹冇人聽過佢係咩人啦，喺深圳原來好有名嘅，喺啱啱買，佢就接咗袁天凡白沙道百家道嗰間大屋15億定係18億。一個冇人識嘅深圳富豪，香港唔識啦，深圳啦好有名啦，買一間屋就10幾億噶啦。喺深圳都唔會好有名嘅啫，都唔係好有名啊。十零億，唔係佢買間屋10零億，佢有幾百億。即係買10零億，其實都唔可以。我都話啦，係好多其實做呢一節咧，之前我哋食飯都講啊，阿 Tony 咧其實想就係話，後生仔年青人咧，你眼光睇歪少少，可能你嘅想像就唔一樣。係啊，唔好咁單一咁直線，因為好多時候咧，我哋做嘢啊，當局者迷嘅。我哋企喺個圈裏面咧，我哋成日諗點樣諗到頭都爆都諗唔到嘅。你只要退後一步啫，你睇嘅嘢完全唔同，你嘅諗嘅嘢完全改變晒。即係我哋嘅國旗嘅最犀利嘅國旗旗手啊，即係圍棋棋手鬥唔贏人工智能一樣，因為佢冇睇金融，棄咗呢笪棋，再重新嚟過，可能會贏。我哋香港人而家就係喺個死胡同度，點樣捉落個爭寵嗰度，係咁搏命喺嗰度。係啊，只要你行開少少，可能就係另一個天地。係啊，真係嘅，因為咧好多，即係咧你唔去了解過，你唔知。即係咧嗱，我之前我講啦，我哋上去睇，我哋有啲生意喺上面，喂。你去睇一笪地啊，寶安啊，要賣9萬蚊一平方啊，黐撚線嘅。寶安去到福田都要成幾多個鐘啊？半個鐘頭啦，揸車半個鐘啦。揸車半個鐘，咪係咯？喂，揸車福田要半個鐘啊！咁你諗下福田要幾錢啊？福田賣10幾萬啦，係咪？差唔多。喂，咁我而家未到嘅。咁咪啊！而家好多都要即係當然都有啲幾萬蚊嘅，咁但係好多新起出嚟要10幾萬啦。應該啲靚嘅10幾萬啦。即係如果你舊嗰啲舊嗰陣7萬零蚊一平方。係，即係嗰啲舊樓啦。總唔知你諗住香港嘅價錢同大陸嘅深圳計7折啦。但係有個問題喎，點解我咁睇咧？因為嚟緊深圳嗰個物價咧，我睇嗰個物業咧都好大機會咧，10年可能唔止升到1倍。咁你香港物業你同深圳比咧，已經有個優勢啦。第一，我哋啲嘢襟啲。你見50年樓，另係美孚新村，靚過台灣花園啦，靚過深圳啲10零年嘅樓啦。因為咧，仲有一句名言啦，李小加講啦，佢話咧，我哋咧嘅金融中心即係超少時唔好嚟講埋呢啲。李小加自己親口講，佢話香港嘅金融定位要改。因為咧，我哋好多時候咧，大陸嘅錢流唔到出去，好多嘅生意咧就要經香港，就靠香港，即係好多大陸落咗嚟咧，香港咧同外匯嘅做呢個兌換中心啊。點解兌換中心就借香港買外國嘢，啲錢要走出去。咁如果李小加講嘅成咗事實嘅話，香港樓價唔知幾多倍。
因為大陸嘅資金全部，因為而家大陸不能自由兌換，佢用香港嘅錢去買外國嘅嘢，大陸嘅資金，咁變成咗做一個計價中心，即係香港做一個計價中心，或者結算啦，結算中心。香港嘅樓價唔止升多1倍，係，所以我覺得嚟緊係一路升上去。如果你而家話香港嘅樓價跌，或者個泡沫會爆，唔相信，因為呢間翻上唔係我諗，係我大陸呢個，我想呢2日翻廣州，有個大陸嘅網友，佢自己同我計呢條數，話俾我聽，所以大陸都唔諗啦，唔好話香港啊。佢喺大陸揾份工，就大概咧，佢計嘅人工咧就大概揾10皮到一個月啊，一個月，哇，好犀利人仔。咁但係咧，佢咧就想翻香港，因為咧佢喺大陸咧就見咗好多工，佢唔想打大陸人工，因為點解咧？佢話咧好多嘢好假嘅，即係你揾我入去做咧，屌都唔係嗰回事。咁咧就想揾外資工或者等港資，但係港資已經係淘汰咗噶啦。咁啊揾咗個新加坡嘅工，咁咧佢已經見工見咗第3輪噶啦，佢有機會同一個人爭輸咗。佢話如果佢翻嚟香港，隨時揾到45,000蚊一個月嘅工，但係少好多喎，少過大陸咁多喎。係啊，佢話都冇所謂啊。咁但係佢話我翻嚟如果唔買樓，我住屯門咁計啦，翻中環。佢話屯門嘅樓似樣啲嘅，普普通通嘅，萬幾蚊一個月。咁啊連埋燈油火蠟搭車，咪2皮嘢咯。係啊。咁啊仲要交稅，咁45,000蚊交埋稅，咪得2皮咯。係咪啊？2皮嘢。咁我情願仲喺大陸喺廣州，我唔翻嚟。梗係啦，爭咁遠。係啊，你大陸1萬蚊唔使搞掂嘅住嘅地方。係因為大陸做任何嘢計稅後啊，出糧俾你，計咗稅後出糧俾你，係實數嚟嘅。哦，個問題喺呢度啊。哦，所以咧，大陸而家最缺嘅係管理人才。唔係20-30歲、30歲你冇機會，40零歲啦。你喺香港做得，尤其做物業管理，佢哋同埋商場嘅物業管理係好缺人嘅。如果基本上，如果香港你有開咧，做得10年8年呢啲職位嘅人咧，上去咧年薪超100萬。咁犀利？北京、上海大量請人，幾多人都要，你可以計數。咁啊，呢個我唔知啦個市場嗱，但係咧，即係我想講好多時候就係咧，你即係嗰個考慮因素咧，你如果特登唔睇大陸咧，你樣樣嘢睇少好多嘅。你亦都知道，你亦都唔全面，亦都唔了解。點解咁多香港人咧？你話統戰又好，你話佢落嚟溝淡你都好啦。IT 人才，香港平均一個人而家寫得 program， 即係叫做稍為叻啲嘅，35,000蚊個月。但係如果佢翻大陸，如果喺北京、上海呢啲地方揾超10萬蚊一個月，好容易做得幾個月咧，打個電話嚟就叫人走，跟住嗰個人咧就走。喺大陸啊，如果一個 IT 人係從來都唔會辭工啊。我今日香港咪辭工1個月嘅，大陸人唔會。今日同你辭工，即刻要走，補錢，使唔使補錢啊？要啊。佢唔理你，你夠咪夠咯？因為佢一行上對上2層，可能加人工多3成。哦，搶人搶到咁啊！而家香港所有嘅科技人才，因為自從咧科技泡沫爆破咗之後，讀 IT 嘅人係少咗嘅。但係香港人咧，佢哋做嘅嘢咧係靈活啲，同埋咧因為相對開放，佢哋諗嘅嘢值錢過大陸嘅人，所以咧而家上去大陸做 IT 嘅人咧，基本上年薪係100萬計嘅。係咁啊，所以咧，即係有時我哋點講咧？你香港人，你話大陸人蠢啲啊，乜都好啦。咁如果上面有錢揾，咁你冇理由拒絕啦。好簡單一樣嘢，喂，邊度有錢揾，你去邊度揾噶啦？係咪先？你唔係話喂嗰啲係大陸人喎，支那人喎，點解溝探你香港？喂，你有本事反攻大陸啊嘛？係咪啊？我哋香港有一個最成功嘅反攻大陸嗰個叫陳偉霆啦。係啦，5年前佢唔係算成功噶啦。唔係，佢已經算好成功噶啦。5年前佢係一個1萬蚊都唔值嘅2打6。我亦都話俾你聽啊，係無線輸咗好多先機，同埋咧無線個心理咧仲係自己嘅大台啫。其實步步驚心嘅時候，一個鄭嘉穎啊喺大陸啊好多錢啊，要呢個引上牌，因為佢做過8爺，其實第2男主角拍嗰個咩啊？小虎隊
咩啊？即係話吳奇隆排第一，而家娶埋個女主角。嗰陣時上去已經係8萬蚊一集㗎啦，已經唔算高。後尾加到20萬、25萬，係4年前啦。如果當年無線肯放人啊，而家第一把交椅嗰個就已經係鄭嘉穎啦。哦，咁無線害死好多人喎，真係。啊！呢啲冇辦法啊，即係即係大家個市場喺邊？你香港人，如果你守得住，你都一樣強大。但係香港人守唔住。但係最緊要咧，我想講一樣嘢咧，香港人咧係正甩邊嘅。而家揾香港人嘅錢好撚難嘅。有班蠢啲嘅，你唔去揾，你喺香港石頭都轉唔到血出嚟，你有咩意思咧？喂，真係好撚難，你揾香港人錢。喂，大陸人錢易揾，因為佢真係冇咁叻噶嘛，真係蠢啲噶嘛。又唔可以咁講。嗱，我要講一樣嘢咧，就係大家嘅心態唔同嘅。你其實你睇翻日本你就知嘅，日本以前好浮誇㗎，係即係揼錢啊！你講80年代尾係啊，但係你睇下而家佢會唔會咁？唔係唔同嘅，即係咧你見咧80年代尾日本就等於90年代初同中嘅台灣人當時都係㗎，唔係咁樣嘅，一樣㗎。日本人咧同大陸人嘅分別，大陸人可能都改緊，日本咧係嗰度制度完善咗。令到日本人有安全感，所以佢做嘢咧就有規矩。做一世嘅，唔係做一世，後尾冇到啦。但係佢因為咧，佢所有嘢正常嘅保障係有嘅。點為之咧？只不過嗰陣時突然間企業唔得嘅時候，啲人咧驚起上嚟，就有自殺嗰樣嘢。但係而家你就可以睇到佢條拉係做，因為一個所有嘅所謂制度完善咗，唔係話佢勞工福利，係佢人會去邊度，呢度搭咩車，準時應該幾點鐘去。嗱，譬如我去做呢度咧，洗手間乾淨嗰樣嘢，佢全部一個系統化、制度化咗。而大陸咧，你揾更多錢都好啦，因為佢唔能夠喺一個系統同埋一個制度化嘅情況底下，所以大陸人覺得唔安全，所以佢做好多嘢咧，相對蠢，急功近利一啲。同埋仲有一樣嘢咧，就係大家使錢嘅心態唔同咗。香港人嘅改變，近呢20年嘅改變咧，就係話好務實啦，已經。因為東年話齋，係啊，即係你會話香港人錢特別難賺㗎。點解特別難賺咧？就因為大家睇，即係大陸嘅名詞啦，叫做性價比啊，就計得好清楚㗎。香港人計得好清楚。以前嘅香港人唔係㗎嘛，而家香港人哇！我唔使驚啦，聽日實揾到噶。係，我辭咗一份工，今日訂咗份工，聽日一定揾到份仲正嘅，仲好啲嘅。咁我點解唔使錢咧？但係而家香港經過咗呢段時間咧，啲人咧係沉實咗嘅。唔係，其實咧可以經過咗呢個階段啊。嗰個一個經濟咧，一上到去某個程度嘅時候，有翻咁多成熟咧，你啲錢係難賺噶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都好鼓勵咧，你去反攻大陸，你有本事去大陸揾鳩佢嘅錢。係咪去掠鳩佢係好本事？因為大陸係幾十年前嘅香港咁嘅環境，可以咁講啦。因為佢哋，因為啲人咧係叫做未衰過啊。係啦，可以咁講。所以佢啲人咧係個使錢嘅方法同而家嘅香港人好唔同噶。哦，當然啦，佢哋都唔睇價錢噶嘛。你咪即係好似以前嗰啲日本仔咁唔睇價錢。我咁睇啦，而家就唔會啦。我唔相信大陸會支爆，我從來都唔相信啊！但係我話俾你聽，經濟可能會減慢嘅，但係你話短時間爆我都睇唔到。即係咧，而家都冇減慢，而家嘅 GDP 同埋各樣嘢比上年平均好，今年可能會過7。哦，即係攤翻着。係啦，因為互聯網金融帶動咧？因為你互聯網帶動咗好多生意啊嘛，即係嗰度補翻，即係當然實體經濟削弱咗好大。但係亦都好多失業嘅，因為一個微信支付。銀行就失業啦，亦都冇呢個連借貸都好啦，微信支付咪搞掂咯，細嘅借貸。係，咁我問你啦，你連信用卡都唔需要，實體嘅銀行都唔需要，係好多行業係式微咗，因為一個 program 一個 apps 可以做晒所有嘅嘢。哦，係啊，而家真係一個微信仲搞掂晒所有嘢。所以咧，點解推一帶一路？即係我自己睇，就係要將中國人外移啊！即係將個勞動力咧外判出去，外判晒啲人要跟住一帶一路走啊！一帶一路唔揾錢冇問題，但係因為佢哋始終要有份工去安定個社會啊！唔係解決咗勞動力嘅安置問題，你要安置啲人去做嘢噶嘛，開工啊嘛啊！唔係我都同意你呢點嘅。
但係咧，我哋講翻香港人咧，即係咧，你點樣喺一個咁嘅香港去生存咧？有時我哋即係點講啊？你諗多啲，我唔係話叫啲人話翻大陸啊，未必個個適合翻大陸噶，因為咧而家啲人睇少咗大陸人。我夠膽講，香港而家嘅90%嘅青少年咧上大陸咧，一定俾人呃夠晒啲錢，甚至乎失埋身。點解咧？因為大陸人而家，因為咧你嘅資訊發達，佢都好發達噶。佢哋所睇嘅嘢當然冇你咁全面，但係佢哋亦都有另外一方面係好發達嘅。佢哋係一定滾鳩埋你啲錢噶。所以咧，香港人你適合係乜嘢咧？我覺得係適合咧，你參考翻佢嘅嘢，但係喺香港諗多少少，即係咧你自己唔好淨係局限喺坐井觀天。哦，你上面嗰一片天，喂，你望遠少少，已經睇咗唔同嘅嘢。冇，如果你翻過大陸嘅話咧，接觸過嗰啲友嘅話咧，就你會知道佢哋有一種即係神功嚟嘅。嚇，佢哋就係咩咧？可以上去個台嗰度講幾分鐘嘢，好流利嘅，但係冇內容，同埋咧係可以咧。完全唔知佢今晚都得噶。你讀書嘅時候，人哋培訓咗啊嘛。佢隨時吹水講八股啊，即係完全得噶。係啊，佢哋嘅吹水嘅功力，你香港人成日以為自己好識吹水，但係你如果見過大陸嗰啲有吹水咧，就對唔住啊！你真係發覺你先見到祖師爺。唔係啊，佢哋嗰啲落嚟做網台咪啱咯。你睇熱血公民嗰啲，屌你老味做網台節目，邊一個可以好流利？包括法國佬講個完整故仔嘅啫。黃洋達都唔得啦。係啊，佢哋嗰啲真係得噶，因為吹得，因為呢個自小培養。因為咧，佢哋咧稍為叻啲嘅嗰啲黨八股啊，由頭到尾，喂，你見劉夢熊啊，都係嗰套嚟嘅啫嘛。所以你聽10集節目同聽一集係冇分別嘅。佢讀書自細帶住條紅領巾咧，就已經做緊啲咁嘅嘢噶啦。由少先隊到共青團一路仲有一樣嘢，佢哋又係神乎其技嘅，就係你發覺佢哋咧寫啲好長嘅文咧。係完全冇問題嘅，因為咧擁有大量嘅湧詞，你如果 cut 咗佢嘅話，你係唔見咗一半嘅。但係佢哋好犀利噶，你叫佢寫1萬字好容易噶，但係你叫佢寫1000字，佢就死過你底噶啦。嗱，大陸人咧，你聽佢講嘢咧，你信一成都死嘅，因為個啊都講到自己1000億巨富嚟嘅，同你傾親啊300億生意、500億生意，哇，個都誇撚張到不得了。喂，個都國民貴嚟嘅，不過未去到20萬億咁解嘅啫。喂，傾乜咧生意？啊，又話講搞個150億、200億個黐鳩線嘅，你都真係係。喂，你同個新都飲茶啫，你同我講200億唔得係嘛？即係咁啊！所以咧，你大陸你要去接觸下啲老千，即係好多老千嘅，你要去見識下人哋，你先識得點樣防守噶嘛，係嘛？唔好太坐井觀天啊！你哋呢班人咧，我夠膽講，你哋係一個喺溫室裏邊長大嘅，你喺出邊見識下啲獅子老虎先啦。獅子老虎之下，仲有好多啲獾啊、柴啊、嗰啲豹貓啊，係咪豹貓啊？喂，嗰啲都係好大殺傷力㗎。馬來西亞一樣，馬來西亞都係咁。唔係，即係咁㗎，係咪先？即係唔係話淨係獅子老虎會食人㗎？獾都會嗰啲獾都會食死人㗎，係嘛？狼佢都死啦。就係咁咯，係咪？即係咧，我嗱呢節真係加咗好多啊！會唔會斬開2節啦？今日我哋下 view 啦，斬開佢2節啦，唯有嚇。咁啊，喂，今日差唔多講到完咯。係啊，講到係咁不停都收唔到口，我哋要下一集先至再同大家見面啦。嗱，因為阿 Tony 哥咧，下個禮拜咧就要去杭州出差，咁咧睇下到時咧，我哋睇下有冇臨時拉夫拉到邊個過嚟做啦，或者咧就隔空下用電話咁啊做一集節目。電話好難做節目㗎，點解咧？因為咧用 Skype 啦，好似而家芒向報咧，我琴日客串一集啦，好難，因為咧大家都係拎住個電話啫，唔知道對方。唔係淨係爭幾秒嘅問題啊！你講完之後咧，你唔知收唔收好，因為你繼續講咧，原來有人想講，或者同時2個人想講你同一樣嘢，咁咪撞聲咯。一撞大家收聲，變咗咧係好難夾㗎。我哋而家坐埋做節目咧，我哋見到你，你就嚟想講，我講到差唔多，我收口啦，我俾你講嘛。但係大家都喺電話揸住個電話用 Skype 咧，完全唔知道對方想講或者唔想講，又或者幾時想講啊？係嘛？即係等於車，你開車，你唔知幾時有架車衝出嚟啊嘛，大家撞啊嘛會，係咪？所以好難嘅。咁啊下個禮拜如果真係要去出門嘅話咧，咁啊到時睇下安排另外一個網友上嚟啦。到時你每日1晚啦。咁你有咩就睇到杭州嘅即時同我哋報告咪得咯。
都唔知啊，希望冇咁熱啦吓。係啦，42度、44度真係黐線。係啊，係我都好怕熱嘅。咁啊，今日時間差唔多啦，我哋下星期再見啦。拜拜，拜拜。